Hello，大家好，我係禮。有一段時間就冇出片啦。喺嗰段時間咧，我就係玩咗啲街拍啊，拍咗好多輯。未玩街拍之前咧，我有一輯咧就講關於咧，即係我哋而家咪人工智能嘅，乜嘢都話 AI 嘅。嗰段片咧就講翻喺攝影方面咧，可唔可以問 AI 點樣去教我哋去影相咧？用咩方法會影得好啲咧？點樣去設定咧？啲朋友網上啲朋友啦，或者大家你哋啲網友，唔知會唔會曾經試過問過 AI 關於攝影嘅技術上咧，真係幫唔幫到你哋咧？好啦，嗱呢一樣嘢咧，我就唔繼續講落去啦 AI 嗰個問題。反而咧今次咧，我就特登出咗嚟中環啦，同大家分享少少嘢，就關於相機嘅鏡頭。好似而家咧，你睇到我呢支鏡頭咧，我一陣可能 close up 少少俾大家睇。我今日咧就攞咗一支富士啊，因為我呢架就係富士嘅XT3嚟嘅。我攞咗支咧10至24光圈啊，唔係應該10至24嘅鏡頭。呢支鏡頭咧，佢就恒定光圈就4光圈嚟嘅。咁嗱，因為大家聽到啦，10mm。喺嗰個廣角上咧，即係廣角嘅闊度咧，都幾震撼下嘅。所以咧就今次咧同大家去講下我哋玩咗相機咁耐，好多朋友咧都係買一支比較標準啲嘅變焦鏡啦。通常咧，如果半片幅，即係俗稱半片幅啊 APS-C format 嘅相機咧，支鏡頭咧通常咧就係由可能或者16至到50啊，或者18至到50啊咁樣。喺嗰段嚟講咧，就係屬於比較標準啲嘅變焦鏡啦。嗱，呢一支咧就比較超廣角嘅鏡頭。因為佢如果係10mm咧，就等效於全片幅嚟講咧，就係大約15mm到嘅。喺視覺度，佢嘅闊度，即係話我哋人眼睇到個角度咧，佢可以睇到幾闊咧？嗱，佢就係大約咧就係睇到99.2度啦。個視野咧就好廣闊噶啦。甚至咧有啲仲要闊嘅廣角鏡啦，可能或者有一支佢富士有一支鏡王啊，8mm 咧仲要闊嘅，佢亦都係 zoom 鏡嚟嘅。8mm 就至到我都唔記得好清楚，應該好似係大約係十幾嘅啫。嗰支鏡頭咧就佢個視覺度仲更加闊啊，可能已經去到咧去到110幾度。所以咧，我哋買鏡頭咧，如果你話我哋真係好中意玩一啲喺視野好宏大啊，同埋個建築物咧出嚟好有震撼感嘅咧，咁先至去考慮買一支闊角嘅鏡頭。如果我哋一般朋友咧初玩咧，就未必去接觸呢個超廣角鏡頭。所以咧，今次咧我就知道有啲朋友咧都可能買咗呢支鏡頭噶啦。呢支鏡頭咧，佢個價錢咧都好便宜嘅。因為嗱，我而家玩呢支係屬於舊一代嘅鏡頭啦。佢而家有新一代嘅鏡頭咧，佢價錢方面比較貴啲。呢支咧係一啲舊嘅鏡頭。所以咧喺你如果真係要揾一啲二手嘅呢啲舊鏡啦，屬於第一代啦，就個價錢相當之便宜嘅。好啦，嗱，我哋點樣去買咗翻嚟啊？點樣去運用呢支鏡頭？點樣去利用呢支鏡頭影啲相比較喺個視覺上咧會震撼啲嘅咧？我哋咧就需要留意啲咩嘢咧？你一陣咧就同大家去講下。相機擺咗喺度啦，set 好咗個腳架啊，呢支嘅腳架咧就都係屬於輕巧型啦，所以就今次帶出嚟去玩下。而我諗住咧點樣影法咧？嗱，呢度咧睇到啦，個背面咧就係摩天輪。其實我哋睇翻嗰個畫面咧，我而家嚟講咧，呢支鏡頭啦，
就大家都睇到，或者我擰過嚟呢邊俾大家睇下。咁嗱，鏡頭方面咧有好多即係闊角鏡啦，有機會咧就呢一度咧就未必裝到濾鏡嚇，因為有啲佢超歪即係超廣角嘅咧。咁呢度咧佢個鏡頭咧就會好似一個波咁啊突咗出嚟嘅。咁啊喺落 filter 嗰度咧就未必落到。咁啊一般傳統嘅落filter 個架咧佢就唔啱用，咁所以咧需要特別去配合佢隻鏡頭，咁所以咧喺嗰度咧你又會嘥多咗錢咧就去買啲配件。咁所以我哋揀鏡頭嗰陣時咧就要留意翻你哋自己個要求啦嚇。咁嗱一陣咧我就預算咧就可能我都會落一個 ND filter 落去，咁啊嘗試下落個 ND filter 落去，咁就試下咧就喺曝光方面咧就長少少個時間。咁就可以影下個摩天輪去轉動嗰個動感嚇，咁啊再襯翻呢一邊嘅畫面嚇，呢一邊嘅畫面嗱，我而家呢個 cam 咧就比較視覺度比較窄啲，咁所以咧就睇出嚟咧就唔夠震撼嘅。咁好啦，嗱我就腳架整好 set 好部機，咁我一陣咧就會等一個再暗少少個場景咧，就去影呢張相。咁我就未影之前咧，又可以同大家去講多少少喺技術性嘅層面度咧，點樣去留意。我哋玩呢啲超廣角鏡咧，咁啊有啲咩要留意咧，或者我哋要認識啲咩嘢咧？咁啊，其實我哋去影呢啲咁嘅建築物啦，或者風景相啦，喺嗰個咁闊嘅場景入邊咧。我哋需要咧就做到一個震撼性啦，因為佢嘅視野好廣闊啦。咁我哋點樣去突出嗰個建築物嗰個一個張力咧、爆炸力咧？嗱，你睇到我而家呢個相機咧，去少少即係昂高咗去影啦。咁其實呢一個情況咧，好多朋友咧都係動咗個腳架喺度咧，就多數用一個即係我哋人嘅高度嘅水平去影呢張相。嗱呢個咁嘅水平去影相咧，你就未必咧表達到呢個建築物嗰個線向同埋佢個變形嗰個效果，同埋佢嗰個強烈嗰個張力嘅效果出嚟嘅。咁喺視覺度咧，即係喺視覺嘅深度嚟講咧，就未必突出到呢張相嗰個震撼性，亦都喺個鏡頭咧，大家咧就未必可以用呢個方法咧去影到一張靚相。咁所以我哋有時咧就需要咧就改變拍攝嘅位置，因為我哋大家知道啦，當我哋揸住個相機係超廣角鏡頭嗰陣時咧，我哋會拗高個相機咧，即係昂咗上去啦，或者向下拗落嚟咧。嗱喺呢個咁嘅超高或者向下去調節呢個角度咧，喺嗰個視覺上咧就會有一個變形嘅情形出現啦。咁所以喺拍攝方面咧，如果我哋真係需要有啲震撼性嘅咧，我哋咧就可以咧就將個相機降到好低，降到大約我哋去到個膝頭哥嗰度，或者甚至咧喺地面高少少影上去。咁同埋咧，亦都需要咧，盡量咧攞個相機咧，就假設而家呢個摩天輪喺呢個位置咧，我哋盡量咧就攞近佢，行到埋少少，令到當我哋嘅低炒嗰陣時咧，令到上面呢個建築物咧，佢嗰個震撼感咧，同埋嗰個收縮入嚟嗰個效果咧，就會好突出呢張相㗎啦。嗱，如果我哋入到室內啦，甚至可能或者去到一啲教堂啊，或者喺室內一個好大嘅場景咧，我哋點樣去裁切或者點樣去構圖咧？嗱，反而咧我就以我經驗嚟講咧，我就需要咧就將呢個相機咧就集中喺你個畫面嘅中間，然之後用一個低嘅角度、低炒向上影上去，咁啊令到嗰個建築物咧日落室內嘅建築物咧，佢嗰個視覺效果咧兩邊好平均啦，咁就可以影埋個天花咧，令到佢嗰個視覺效果咧就可以有一個
線性嘅感覺咧，出嚟咧嗰個效果就會好突出㗎啦。好啦，我正話都講咗話，用低炒又好，或者用一個視覺透視上去又好。咁我哋咧亦都要留意，因為呢啲超廣角鏡，咁佢就喺變形方面咧，尤其是咧4個角位嚇，咁佢嘅變形程度真係變得好犀利。咁所以咧，我哋好多時咧就盡量避免咧。有啲人物咧就喺4個角啦，咁啊或者你嗰個主體係屬於有啲形態嘅主體咧，例如一個圓形嘅咧，你就可能咧就令到你嗰個主體咧就變形變得好犀利啦。好啦，嗱，除咗我哋影建築物啦，我哋可能會喺室外影一啲風景相啦。嗱，風景相咧就我好似我都記得有一集咧就都提及過。咁如果我哋太過即係鏡頭咧太過闊得滯咧，就會令到嗰張相你個景物咧就會好縮得好細，同埋比較壓縮咗，變咗咧就整張相望埋去咧就唔吸引。咁我哋點樣去解決呢個問題咧嚇？嗱，我哋去揾一個場景，諗住影嗰陣時咧，你就盡量咧試下揾一啲有前景嘅嘢。咁啊，例如我哋可能或者喺一個海邊嗰度影出去啦，咁啊有個沙灘景啦，有個海景啦，或者甚至遠啲，亦都有啲山景啊，或者有啲建築物喺度。咁我哋咧就可以咧就盡量咧就揾一個前景嘅嘢，例如一個大嘅石頭啊，或者大嘅景物啊，咁可以咧就喺嗰度咧就對咗佢之後咧，就做一個比較超景深個效果出嚟。咁變咗我哋望埋嗰張相咧，就有一個前景同後景嘅感覺咧。佢拉得好遠咧，咁就嗰張相咧就唔會咁空泛啊。咁所以咧，我哋喺用呢啲鏡頭嗰陣時咧，就盡量咧諗多啲方法咧，去點樣去影到喺嗰個視覺上咧，就比較可以透視啲嘅。咁好啦，嗱，除咗我呢支富士嘅鏡頭咧，咁啊市面上咧亦都有啲你都聽過啦，有隻牌子叫老蛙係咪啊？咁啊佢咧就標榜係零變形啊，即係冇變形嘅。咁佢有一支咧就係比呢個半片幅啊 APS-C 嘅相機啊9mm，咁咧佢就仲要少過呢支10mm嘅。喺嗰個視覺度嚟講咧，佢可以去到咧。嗰個闊度啦，個視覺度咧可以去到100，我記得好似102度度，咁啊甚至好即係變咗咧嗰個周邊嘅景物咧，仲可以咧就可以 cover 到，即係可以納到入嚟。咁所以你考慮買呢啲鏡頭嗰陣時咧，就要去留意下，你真係需要去影到幾闊啦。咁同埋咧，我哋買鏡頭咧，你如果係單買一支定焦嘅超廣角鏡咧，或者買一支變焦嘅超廣角鏡咧，就我反而咧喺我角度嚟講咧，或者我經驗咧，我中意咧就係買一支係比較可以變焦嘅超廣角鏡。咁變咗咧，就當我唔用呢個10mm嗰陣時咧，佢呢支咧就可以去到24，係咪啊？係啦，可以去到24。就差唔多相等於全片幅係35mm 度嘅。喺35mm嚟講咧，就可以拍住我哋嗰個人眼視角度嘅，就大約去50幾度度。咁變咗咧喺好多街拍嗰度咧就可以利用到啦。嗱，我前好多集咧就啲街景咧，我就全部都係用呢支鏡頭。咁如果你冇睇過我啲片咧，你可以不妨咧就開翻嚟睇下。我運用咗呢支鏡頭出嚟個效果咧。就我影一個街景街拍咧，都幾突出同埋幾吸引嘅。好啦，嗱，而家咧差唔多呢個時間咧，就係應該7點零鐘到啦。咁啊開始咧就天黑嘅。咁我就唔等到好入黑嗰個場景去影啦。咁啊，我就正話都講，我就加咗個 ND filter 落去。嗱，大家睇到啦，呢個就係 ND64嘅Neutral Density 嘅 filter， 咁就純減光嚇，咁就裝咗落去。咁變咗咧，佢就可以喺拍攝嗰個時間咧，我就可以差唔多咧預算咧，
我就用大約1分鐘或者用2分鐘去影呢張相。咁啊，同時咧，因為呢度咧就好多遊人喺度啦，咁就我盡量試下用一個慢速咧，就避咗佢哋。咁啊，出嚟嗰個張相咧就可能會好少少。嗱，你睇到我呢個腳架咧，而家咧就個高度啊，嗱，差唔多同我個嚟到我個心口度啦，大約我心口度個高度。咁啊，同我呢個水平啊。咁嗱，我試下影一張相咧，就俾大家去睇下。咁啊，出嚟咧，我如果真係用我個人嘅高度個水平去影呢張相咧，出嚟嗰個效果又點樣啊 ？OK， 好嗱，而家咧我就用咗光圈先決，咁我試下咧就係 OK， 好啦，我用大約9光圈啦。咁9光圈咧就佢嗰個 ISO 咧我就定咗係80嘅，咁佢俾到嗰個快門我咧就30秒，咁我嘗試咧就試下就影咗佢，咁我試一試，褪遲2秒影 ，OK， 好，對焦，好啦，嗱，咁啊試下用30秒去影出嚟，嗱，而家有人行過嘅，咁啊好難避免啊呢度，咁啊所以咧一陣咧就出嚟個效果咧就未必咁理想嘅。咁今次呢一張相咧，我最主要咧就俾大家睇下。咁我用嗰個人嘅水平咧去影呢張相，只係少少拗高咗。咁睇下出嚟嗰個效果咧，會嗰個震撼性又點樣啦？OK， 好，咁啊睇睇張相先。嗱，張相咧就唔係好夠特別，同埋唔係好夠震撼性。咁只係望埋去咧，就呢一邊咧就係一個摩天輪啦，呢個位置啊。咁就後邊啲建築物咧就好壓縮下嘅，係咪啊？大家睇到啦。咁所以咧就係話，我哋一陣咧就試下咧，就用一個低炒嘅方法，就將個腳架咧就降低到去咧就差唔多我嘅膝頭哥位置度啦，嚟到呢度度啦。咁啊，試下影呢張相，睇下出嚟嗰個效果會點樣啦嚇。嗱，熄溫嗰啲，咁啊其實咧我而家咧就冇教到熄溫嘅，咁啊所以咧就未必咁靚呢張相。咁我一陣咧就可能會調校翻個熄溫去再影呢張相嘅。好啦，大家睇到啦，咁啊支腳架咧我就調到好低啊。咁我一陣咧就試下用呢個角度去影咗呢個位置佢，影咗出嚟睇下嗰個。同正話嗰張相有啲咩分別啊？好啦，趁而家就都冇人㗎啦。咁啊，趁嗰啲人行開咗少少先。咁啊，啱啱有個人喺度，就冇你影住。咁 OK， 好，鎖咗個焦佢。咁啊，而家大約係30秒到啦。咁啊，睇下出嚟咧，因為而家嗰個場景咧就上空咧就有個比較偏暗啊，開始就天黑㗎啦。咁啊，但係後邊咧個上空就比較藍少少啦。咁出嚟個效果咧就應該都幾好下。咁似乎咧可能一陣影出嚟咧，我都要走一走個位咧，可能再影近啲，再影前啲俾大家去睇下。咁啊，出嚟嗰個震撼性咧，同我離開咁遠去影相咧，睇下有咩分別。我哋睇睇呢張相先。嗱，呢張相啦就30秒，咁啊出嚟個效果就咁樣。咁啊正話我睇翻呢張相。嗱，呢張相咧就係我再睇睇下。嗱，呢張相咧就係屬於比較人咁高嘅水平去影嘅呢張相。咁啊跟住咧我就試咗1、2張啦。咁啊跟住咧降翻低啦，降翻低嗰個水平線咧就攞到低炒咧，出嚟嗰個震撼感咧又唔同咗啦。而家咧我就移咗個位啊，咁啊拉近啲過嚟，咁樣影過去。咁啊盡量咧就比較降到好低落去地面嗰度影呢張相。咁啊同埋咧我就將會大約係用2分鐘去影呢張相。
試一試睇下可唔可以將一啲行緊嘅人咧就過走咗佢嚇，累走咗佢嚇。咁好，我 set 佢先。好啦，而家咧隻相機就影緊㗎啦，咁啊 set 咗2分鐘去影呢張相，咁就光圈用11光圈，咁啊睇下影出嚟嗰個效果又點樣啦。咁啊好啦，等多少時間。咁因為呢度咧冇辦法啦，呢度中環太多人喺呢度行啦，就未必咧就即係可以飛走啲人啊。咁可能或者真係要利用 AI 咧，就將啲人咧就喺後製方面咧執走晒佢。咁啊嗱，前面呢一度咧就比較好爆啊，因為呢個顯示屏咧佢出嚟嗰個光源好強。咁而呢一個咁嘅三角形呢個建築物咧，呢個三角形嘅建築物咧就一個通道嚟嘅，新起嘅呢一度。咁以前咧可以喺嗰邊咧影過嚟咧就冇呢個建築物，就影晒呢個摩天輪嘅。咁而家咧就俾佢遮咗，咁所以咧攞個效果攞個角度咧個效果咧就比較困難少少啊，因為呢個建築物咧就遮咗後邊嗰啲大廈嗰啲建築物咧，咁所以咧就張相咧喺構圖方面咧就未必咁靚嘅。咁啊而家咧就有20幾秒，咁啊等多一陣。我哋買鏡咧就盡量咧就，如果啱啱開始玩咧就唔好買一啲鏡王嚇，因為如果你買支好似8嗰支咧，即係話富士嗰支鏡王嚇有8mm嘅啦，咁嗰支鏡頭2.8恒定光圈就會萬幾蚊啊！嗰支鏡頭就好貴，咁同埋咧亦都好重。OK， 睇呢張相先。嗱，出咗嚟啦個效果啦，喺曝光方面咧就 under 咗少少。咁因為佢始終咧都係嗰個而家個場景咧越整越黑嘅。咁喺過濾到過唔過濾到啲人咧？嗱，坐咗嗰度都冇辦法啦，坐喺度嗰啲一定係入鏡嘅。咁而呢一個位置咧，就起碼我哋顯現到咧呢個張相用呢個10mm嚟影咧，個震撼性咧都幾強下嘅。好啦，我再影多張相，等佢個曝光值咧就會好少少嘅嚇。OK， 呢張相影完啦，差唔多仲有1分鐘，咁啊就有50幾秒。咁呢度咧就正話講啦，真係太多人行咁啊，所以咧就因為我最緊要我方便我自己咧出嚟呢度比較方便咧，咁同埋咧我可以做到一個咧就比較用一個闊角鏡、超廣角鏡咧去做到一個震撼性嘅效果出嚟俾大家睇下。咁嗱，如果你話想睇翻我之前我用呢支鏡頭去影嘅咧，就可以咧睇翻我之前啲片咧，咁就可以咧就大家去感受下呢啲鏡頭出嚟達唔達到你嗰個要求啦。咁除咗我哋影建築物啊，或者係影一啲風景啊，咁如果你話影人嘅10mm嚟講咧，就似乎係唔適合㗎嚇，唔適合嘅，因為變形變得好犀利，咁所以咧就唔好要嚟影人啦。咁啊 OK 好啦，影完咁啊 call 翻張相出嚟睇睇先。嗱，呢張咧個曝光咧就靚咗啲啦。咁啊而家嚟講咧就出嚟個效果都 OK 嘅。咁啲人行過咧就篩走咗。咁 OK 好啦，嗱喺呢一度嚟講咧就試咗俾大家去睇啦嚇。咁嗱，我就試下轉翻個鏡頭過嚟呢邊先。OK， 好啦，嗱就而家呢個機咧，個色溫咧就俾晒後邊個摩天輪咧就射晒過嚟啦，咁所以咧就比較好亂調嚇。咁喺呢度咧就已經同大家分享咗我哋點樣去運用一支超廣角鏡頭去影一啲風景相，或者影一啲建築物嘅相片，點樣去盡量調校你支鏡頭嘅角度同埋嗰個視覺嘅震撼性，點樣去表達到出嚟咧？大家都有少少領悟到㗎啦，係咪？咁好啦，嗱就我再遲啲啦，試下又諗少少
關於攝影技術上嘅嘢咧，再同大家去分享一下啦。好啦，希望呢套片幫到大家，遲啲再見，拜拜。